都係手動頂咯，清。我有示範。喂，撳開波噶啦嘛？佢咁反面喂撳喂陳安，影相噶啦嘛？得㗎，而家拍緊㗎啦。攞你嗰個點啊？我影金仔。你使唔使咁慢㗎？切個位嚟。呢樣都係300年。將啲泥搬翻上去，其實已經係最容易嘅方法。咁就已經係一個真正嘅農夫呢度靚。金仔，金仔，我中意佢呢個側邊係影咗啊！我影到啊，好正啊！睇下佢。你哋都係80後㗎，原來。且大家同個 generation。我90。好正。喂，你睇下嗰啲黃。得啦，金仔。喂，到邊個？邊個要嚟？呢個同學仔就成型啦。你可以喺依邊冇雲。係。影嗰啲喎。你夠唔夠靚啊？